MT、GT、Sales、Back Office 定係政府工？揀邊個方向好啊？冇讀過 IT 都可以入 IT 呢行？大家又有冇諗過讀 nursing 精算唔做返本行都可以有唔錯嘅收入呢？ Fresh grad 揾工唔想走冤枉路，咁就要聽下我哋嘅分析啦。上集我哋就介紹咗 MT 同 GT 俾 Fresh grad 嘅同學仔，今集呢就輪到 Sales、Back Office 同埋政府工啦。同學仔啱啱畢業揾工出嚟，唔想走冤枉路嘅話，咁就繼續聽下我哋嘅分析啦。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職場 ICU， 我係 Karina。我哋職場 ICU 呢個 channel 係一班既做過 in-house trial 又做過 headhunt 嘅小樹去組成嘅。咁大家人生花得最多時間係咩呢？咁我相信一定係返工啦。咁而我相信咧，大家喺所有關於揾工啊、見工啊或者職場關係等等，都會有好多嘅問題、好多嘅迷思。咁因為我哋係 in-house recruiters 啦，咁亦都做過 headhunt 啦，咁經常咧都會同唔同嘅持份者去打交道嘅。咁例如 HR 啊，或者 hiring manager 啊，咁我哋呢個 channel 咧會為大家多方面去分析啲問題，同埋去解答大家嘅迷思。咁如果你有咩問題嘅話，歡迎大家喺下面留個 comment 或者 DM 我哋會盡快答返大家㗎。另外一個大範疇嘅行業，或者有部分嘅同學仔可能會有興趣嘅就係 sales 啦。其實 sales 都有分好多種㗎。例如 product sales、service sales、B to B 嘅 sales 或者係 B to C 嘅 sales， 各式各樣。因為咧唔同種類型嘅 sales， 佢嘅工作內容啊、接觸嘅客群，又或者係 commission scheme 都會大大不同。大家咧可能要先了解清楚自己對邊一種類型嘅 sales 有興趣，或者適合你。因為咧揀啱 sales 嘅種類咧，可能會令到你可以大展拳腳㗎。但係如果嗰款 sales 唔啱你，都千祈唔好氣餒啊！俾個 hints 俾大家諗下，就係你究竟係一個超級想向上爬揾大錢嘅 sales， 定係你純粹鍾意同人傾偈 socialize， 但又想揾下錢，但又未至於要發大達呢？諗下呢個可能會影響到你做咩類型或者係咩公司嘅 sales 㗎。至於 sales 嘅優點就係咧，入行門檻較低，自由度高。如果你嘅性格係鍾意同人傾偈 social 嘅話，咁 sales 咧就絕對啱你啦。同埋呢一個咧都係一個多勞多得嘅行業，越勤力就會越揾到多啲錢。所以咧，如果你係好有決心揾錢嘅話，咁就可以試下做 sales 呢行啦。而 sales 咧都有缺點嘅，就係一般嚟講競爭性咧都會大啲。始終咧佢都係一個跑數嘅 role 嘛。如果你跑唔到數嘅話，就會好容易俾人淘汰，壓力咧都相對會較為大嘅。所以 sales 呢行嘅流動性都會比較強㗎。之後咧就輪到 back office roles 啦。back office 包括 HR、logistics and operations、procurement、finance、marketing 等等。呢啲工種咧都係喺 office 背後默默支持前線嘅 sales operations。但係其實 back office roles 都有分靜態同埋動態嘅。靜態嘅我哋會歸類為一啲比較少同 external parties 互動嘅工作，會較為專注內部運作嘅部門，例如 finance、logistics and operations 等等。而動態嘅咧，我哋就會歸類為比較多同 external parties 溝通同合作嘅工種，例如 marketing。至於大家應該點揀，就要睇下你哋覺得自己係咩性格嘅人啦。雖然咧個個工種都講求 teamwork， 要識得同人合作，但靜態嘅工種自己埋手工作嘅比例真係會高啲㗎。所以如果你自己係鍾意個人獨立工作居多嘅話，咁你咧就可以考慮下 accounting 或者係 logistics and operations 呢一類比較靜態嘅工作啦。但如果咧你係比較鍾意同人交流，同埋希望有多啲同人合作嘅機會，你可以選擇較為動態嘅工作。
咁 marketing 咧可能就會適合你啦。講起政府工，大家咧都一定係覺得薪高糧準，做又36，唔做又36。但其實咧，而家政府都係提倡 performance base 嘅制度。你將來嘅升遷咧，其實都係要睇下你嘅表現好唔好㗎。同埋聽聞而家都會 set up 好多 KPI 嘅制度，令到各位公務員咧都需要達到一定嘅指標。所以而家政府工嘅氛圍同以前都有啲唔同㗎啦。不過整體嚟講呢，政府嘅大環境同商界都係好唔同嘅。一般嚟講，氣氛都係相對上會比較和諧少少。但係當然啦，你想入政府，可能都係要考慮下自己有冇喺政府度做嘅思維。例如，你又知唔知喺政府叫人幫你手做嘢 ，set 嗰個回覆限期，千祈唔好 set 咁短啊！咩今日之內覆啊，聽日之內要覆我啊，嗰啲千祈唔好啊！根據我哋嘅觀察，一般入到政府而又撈得正正常常嘅人，都係會比較乖同埋聽話嘅，做嘢相對上會比較有責任心、有交代。如果你覺得你自己都係呢種人，不妨嘗試下考政府工啊！相信各位同學仔啱啱畢業出嚟揾工都會比較迷茫，或者基於對工種或者係市場嘅未知，未係好100%確立到自己嘅方向。究竟揾咩公司啱自己呢？又或者你心入邊理想嘅工作，現實中係咪猶如你自己所諗嘅一樣呢？我哋都好想幫到同學仔去釐清自己嘅求職方向，所以我哋而家咧就會提供5個免費 one-on-one 嘅 consultation， 到時會幫助同學仔根據返自己嘅性格、興趣同埋呢一個教育背景，去揾返自己合適嘅求職道路，提供返行業資訊。有興趣嘅畢業生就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同埋 follow 我哋嘅 channel， 然後喺影片下邊留言俾我哋知想要 one-on-one 嘅 consultation， 咁就 OK 㗎啦。我哋會盡快覆返你㗎。